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。今日我帶大家去食韓國嘢。咁話說啦，我就離開 Fairview Mall 呢個工作團隊啊。咁同事們啦就諗住啦，同我食翻一餐 farewell 飯啦。咁我哋咧就約咗喺今日8月4號 Silvic Holiday 嗰度食。咁係因為咧鋪頭度早閂門啦，咁所以就可以約埋一齊食晚飯。咁依家我咧就由老公車緊我出去餐廳，又做柴可夫司機，食嘢就冇老公份，揸車就有老公份。但係老公會好開心咁，今晚自己一個人喺度食呢一個嘅螺絲粉。係啦，咁呢一間韓國嘢咧就位於 Yonge and Sheppard，咁所以其實喺屋企揸車去都唔算話好耐。係啦，咁我去到再話俾大家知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，大家，我已經咧行到過嚟，因為頭先老公咧就放喺我後邊嗰度放低咗，咁所以而家行到過嚟啦。咁咧就係食呢間唔知乜嘢1980啊。咁喺 Google 上面嘅評分咧係有4.9星星啦。咁然後亦都係一個同屋主介紹嘅韓國餐廳。個同屋主就話咧佢係有壽司啦，定唔知乜嘢啦。咁咧，總之就係好適合 gathering 嘅一間餐廳啦。好啦，咁咧佢哋已經揾咗位啦，咁所以咧就入去啦。咁入到去餐廳嘅環境都算闊落嘅，大概有20零張台度啦。咁每張台之間嘅距離咧都比較闊啦，所以你唔會話好容易撞到隔離台啊。同埋咧，可能當晚唔算話太多人幫襯啊，所以成晚咧餐廳嘅環境都唔會話太嘈。然後再重新介紹下，佢係 Fiona。再一次見面了 ，Hello long time no see 。好啦，除咗 Fiona 之外，其餘啲人都唔想上鏡，我唔知點解。好啦，咁唔緊要啦，我哋有嘢食再講啦。咁佢呢度呢就係 QR code 落餐嘅，咁呢即管睇呢個 QR code 有啲咩食啦。咁呢一間雖然就係話韓國餐廳，但係佢都結合咗啲日本料理，咁所以喺 menu 上面呢，佢都分開咗係日本餐單同韓國餐單。咁先睇睇韓國餐單方面有啲咩食啦。咁韓國餐單方面咧，佢哋主打咧就係食麵類噶，咁分別有冷麵、炸醬麵同埋炒馬麵。咁除咗麵類啦，佢哋都仲有少少炸物小食同埋有 combo 套餐。唔中意食麵嘅朋友咧，佢都有少少炒飯嘅選擇噶。睇完韓國餐單，不妨又一齊睇下日本餐單有啲咩食。咁先嚟嘅呢，就係同韓國餐單 cross over 嘅一啲 combo 啊，即係譬如你可以又嗌下佢哋嘅炒馬麵再加壽司，或者你可以嗌佢哋嘅炸物小食配壽司等等嘅 combo 選擇。然後到前菜啦，都係一啲好 common 嘅日本小食啦，例如炸豆腐啦、天婦羅啦、章魚小丸子等等。當然唔少得日本最出名嘅 miso soup 麵豉湯啦。咁之後就到一啲冷盤，譬如沙律啊、泡菜啊等等。咁到之後就有非常多唔同選擇、唔同類型、唔同配搭嘅 rolls。咁除咗卷物啦，佢哋都仲有一啲手握壽司啊。咁款式實在太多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放慢個 menu 慢慢睇。咁雖然就話係韓國餐廳做主打，但係唔知點解佢哋日本嘢食個餐單係多選擇啲嘅噃。咁然後跟住隔離呢，佢話有啲咩Google review，然之後就可以有嘢獎勵之類嘅物體啦。咁但係呢，好似話呢啲咁樣以禮物嚟換 Google review 好似係唔得嘅喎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店家送咗個餃子俾我哋啊！咁然後呢一個呢係免費，唔知點解會送俾我哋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然後跟住我哋仲有啲前菜嘅醃蘿蔔啦。試食個餃子先啦，好熱啊！應該係啱啱炸起，超級熱。
雖然好熱啦，但係咧由於我食得出佢入邊係有粉絲嘅，咁雖然我就麻麻地粉絲餃子，但係免費嘢就 O K 啦。然後跟住咧，第二樣嘢嚟嘅咧就係我嗌嘅章魚小丸子啊！因為咧好耐冇食過章魚小丸子，咁呢間餐廳咧佢就係一半韓國一半日本咁樣樣啦，咁所以咧佢就會有一啲日本嘅菜式都可以試嘅，咁就試下章魚小丸子啦，試下呢個小丸子。佢入邊係勁厚粉，我仲未食到粒章魚超厚粉，佢入邊有個少少魷魚咧，但係都係嗰句啦，太厚粉啦。主食嚟咗啦，咁我哋就有炸醬麵啦，跟住呢一個唔知咩嚟嘅嘢啦，應該我諗佢係啲辛辣湯部隊鍋之類嘅嘢啦，因為我睇唔明佢英文啊，都係得呢兩款主食嘅啫，因為我哋就係又嗌咗啲小菜啦，咁所以咧就係小菜同麵一齊食啦，然後跟住嚟咗兜唔知咩嚟嘅，好似係炸雞嘅嘛，但係我唔肯定，跟住佢隔離有兜唔知咩嚟嘅嘢，用嚟點㗎？我諗應該係。食炸醬麵之前，梗係要攪勻佢先啦。咁我哋同台入邊咧，就有人選擇模仿呢一個 TV show 嘅做法去攪，咁亦都有人咧好似普通平時攪拌麵咁樣攪。咁唔知你哋又會係用邊種方法攪呢？好似咧，心平咧都冇乜點食過韓國炸醬麵，除咗嗰個杯麵之外，所以依家咧係我第一次咧喺餐廳入邊食炸醬麵，係啦，唔知好唔好食？試咗嗰個炸醬麵先。我唔知應該點樣形容呢個炸醬麵，味道好普通，佢又唔係甜啊、辣啊、鹹啊，咁就覺得好似係少少醬油撈麵咁樣樣嘅感覺咯，因為冇啲好特別嘅味道咯。我覺得食得多咧會有啲流，跟住試下呢個好似炸雞嘅物體，唔肯定，但係佢有一個汁俾我哋點嘅，其實都唔知係咩嚟，因為好似喺香港食韓國餐廳冇嗌過呢個菜式。佢個醬汁甜甜地，我覺得幾好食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個炸粉咧就係好似豪大大嗰種咁咧，係用啲木薯粉去染，所以中間後面有一層粉，然後入邊就係呢度有層粉咁樣樣咯，所以會好飽同食呢嚿嘢。我依家咧就試下呢個辣麵，唔知有幾辣，試下先。因為係入口咧，你唔會覺得佢啲辣啦，但係之後佢啲後勁辣咧，其實幾勁，可能係太耐冇食辣啦。咁然後依家咧煎埋個炸蝦，嗰個蝦咧都係用同炸雞一樣嗰個炸粉，所以咧佢都係有啲木薯粉呢度啦，係厚厚地嘅。咁但係咧蝦咧冇急凍嘅味道，咁但我都唔覺得佢係新鮮蝦，但係個汁係幾好食嘅，好似芥末沙律醬咁，所以個醬係幾好食嘅。咁我依家就專心食嘢，陣間再講。1 hour later。好啦，大家咁我已經食完出翻嚟啦。咁因為其實佢話現金有9折啦，雖然張單上面寫要130幾蚊啦，但因為我哋想俾 tips 啦，咁所以咧最後就埋單150蚊，咁每人就平均30蚊啦。咁我覺得可能我本身咧就唔係咁常食韓國嘢啊，咁所以對於今晚食嘅嘢咧，其實我有好多嘢咧我都係未食過，唔知道個味道係正宗定唔正宗啦，我評價唔到，因為我通常食親嘅韓國都係食石頭鍋飯或者係食燒肉嘅啫。咁對於炸醬麵啦，跟住嗰個好辣辣嗰個湯麵啦，同埋嗰啲炸嘢咧，基本上我都係叫做第一次食啦，所以我真係話唔到俾大家聽係正唔正宗。價錢方面咧都算抵食，因為真係食到好飽，我甚至乎咧係食唔晒啦。然之後跟住咧係要打包翻屋企，用我聽日嘅晏晝。除咗韓國嘢之外啦，佢仲有日本嘢，即係好多有壽司嗰啲嘢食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想試多啲唔同口味咧，我覺得都可以過嚟試下嘅。好，就係咁啦，下次見，拜。Just as surprises